哋跟住個咁勇嘅 Madam 啊，遲早實做埋警隊中嘅精英。直頭係 best of the best 啦！Madam 啊，租時有風筒喎，使唔使？唔使啊，點啊？指紋部報告翻咗嚟，兇案現場就有5個人嘅指模。咁即係有4個係嗰一家4口，咁另外一個咧？另外嗰個資料庫揾唔到 match 㗎。冇 match 即係冇案底㗎。唔知隻濕水盒有冇嘅？我乜都冇做過，你拉我翻嚟做咩啊？你咩都冇做過，點解無啦啦有幾萬人收喺個 locker 度㗎？過大海咯，過大海贏嘅，咁啊唔得閒去銀行咪擺 locker 咯。阿 Sir 唔好再問啦，我真係冇殺人啊！冇殺人，咁做咩頭先叫佢越叫越走啊？仲叫我落海？Madam 你叫我咩？我聽唔到喎。仲有天氣咁熱咧，咪跳落海游下水咯，唔係犯法啊！有幾熱個嗬？飲罐嘢先咯，有排問你。咁我唔客氣啊，多謝啊！咪住，半罐凍啲俾你。學嘢啦你！喂阿 Sir 啊，我講咗多次啦，我好耐咧冇上過阿 Ling 度啦。喂，你唔夠證據咧就放我啦，我識法律㗎。唔好意思啊，你唔走得住啊！我哋兇案現場揾到佢嘅指模，你話好耐冇上過阿 Ling 度嘅，你根本就講大話。係，我早幾日上過去，咁都唔代表我殺人㗎。咁咪車房要開士巴拿咧？點解會同兇案嘅兇器同血衣放埋一齊，俾人抌隻磚頭垃圾桶度啊？上面仲有譚慧星嘅血跡㗎。Madam 你講咩啊？個士巴拿係上次整水龍頭留低㗎。仲有我咪講咗咯，嗰晚咧我同阿大蛇標劈通宵嘛。劈友就話大蛇標有痛風症，根本就唔飲得酒。佢咩都講晒俾我哋聽，係你叫佢咁講㗎。你根本就冇不在場嘅證據，係咪阿 Ling 同你講佢老豆有逼住喺屋企，叫佢上去偷，偷完之後嘅同阿 Ling 一齊走佬。我根本上就唔知咩鑽石。點知到佢得手嗰陣時就俾譚德發現，跟住佢同佢爭執起上嚟，你殺咗佢。佢老婆想搶佢把刀，你快啲抗離，連佢都殺埋。阿 Ling 估唔到你會殺咗阿爸佢阿媽，跟住同佢嘈起上嚟，你唔覺意傷到佢，跟住佢想同翻阿 Ling，但係氹咗好耐，阿 Ling 都唔肯同佢走，仲打算報警，所以佢一不做二不休，連佢都殺埋。唔係啊，我冇殺過人啊，係我係好憎佢老豆，憎佢點解一齊睇死我。我話過㗎，我揾到錢一定掟俾佢，然後帶阿 Ling 走。但係你話你早幾日先上過去，你做咩唔攞埋個錢去掟佢，仲放喺 locker 度啊？嗰日阿 Ling 話個廁所壞咗啊嘛，咁屋企得翻一個，我咪上去幫手整咯。之後我叫阿 Ling 跟我走，到我哋啱啱想走嘅時候，佢老豆老母就翻嚟啦。後嚟我咪同個死佬爺嘈起上嚟咯，佢仲癲到啊，攞支地拖棍係咁咬我啊！阿 Ling 想拉住佢老豆，點知個死老嘢咧就推埋台角，搞到個肚冇咗啊！我好憎個老嘢，但我唔會癲到殺咗佢，我更加唔會殺阿 Ling 啊！你信唔信都好啊，我冇做過。我當差咁耐，個犯都話唔係佢做㗎啦。唔好話唔提醒你，而家講緊係3條人命。如果譚慧星傷重不治嘅話，就係4條人命。呢個點信你啊？你連不在場證據都係假嘅，唔好又同我講又同邊個飲酒啊！Madam啊，我講啦，其實嗰晚我係同阿大蛇標去咗偷車，lock 搞幾萬蚊咧，係偷部歐洲車得翻嚟嘅，車牌 number 仲記得。學生啊，你架車最近有冇唔見過？冇啦，我架車咪喺度咯。咁你冇發現架車有俾人叫過嘅痕跡啊？架車冇叫過，架車冇花冇損，冇問題嘅。Madam，車牌冇錯喎。唔好意思啊，學生，麻煩晒你，我哋都想搞清楚啫。唔使客氣。嗰個的都幾好氣嘅喎，講到喊晒口咁，又係老作。咁咪仲好，佢要講得大話多，要佔人去做。我翻同張 Sir 匯報，應該夠你 charge 佢。做緊咩啊？係，Kim Sir，我係 pack 翻單滅門案嘅證物交過去俾阿 Madam，佢哋話會正式落案起訴呢個人嘅。單 case 咁快搞掂，睇嚟呢個 Madam 真係有啲本事啊！咁啊係啊，聽阿嬸佢哋講，本來都唔係好服佢嘅，不過而家 Madam 話 yes， 佢哋一定唔敢 say no。等我做埋呢個化驗，成件事就會比較明朗化。好，Come in。Dr. Gu， Dr. Gu，Kim Sir。
係。Dr. Koo，你成3點鐘俾我 report 咯，但係仲未收到。添 Sir 喺度都啱啦，我係等緊你哋法政部 send 翻證物過嚟。今次我哋咁快可以破到單案啊！張 Sir 而家等住睇我哋份報告㗎。但係添 Sir 啲新發現，我懷疑我哋嘅調查方向可能錯咗，嗰個阿的未必係兇手，所以你哋暫時唔可以落佢 charge。點解啊？阿的佢有晒殺人動機，如果佢不在場證據嘢假嘅，我同張 Sir 口頭匯報過，佢都話夠晒料嘅喎。你哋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個問題喺邊？Madam， 我知你好想盡快破案，但係快唔代表可以急嘅。但係我哋唔落 charge， 我哋就要放人㗎咯喎。如果我哋放咗阿的，佢會離開香港，咁我哋再捉唔翻佢嘅。咁即係話我哋親手放咗一個殺人斬物嘅兇徒啊！我第一日當差就同自己講過，我唔會縱容任何一個罔顧法紀嘅人。我做法證咁耐，亦都堅持唔會冤枉任何一個無辜嘅人。大家都係希望做到無縱無枉啫。咁你點睇啊？今次呢單 case， 我 buy 添 Sir。你唔會因為添 Sir 係你姐夫你先咁講啊嘛？説話唔可以咁講。我同阿 Sam 做嘢不嬲都公私分明。就算添 Sir 係咪我姐夫，我嘅立場都一樣。況且今次呢單 case 裏邊有好多問題仲未解答到。好啊，咁你講係咩問題？坐低先。之前我哋估計阿 Ling 嘅死亡時間係清晨5至6點，死亡時間比佢父母遲成2個鐘頭咁多。係因為阿 Ling 估計唔到阿的會咁兇殘殺咗父母，跟住同佢嘈起上嚟，然之後受咗傷，跟住你哋繼續嘈落去。呢個由頭到尾都係一個估計嚟嘅啫。唔係咁，佢點解會咁遲死啊？我哋嘅估計係根據你俾我嘅死亡時間而推測。不過而家我哋揾到另外一樣嘢。呢啲係退燒藥嘅包裝紙，係我哋喺搜證嘅時候喺阿 Ling 間房度揾到嘅。我懷疑阿 Ling 死嘅時候係發緊燒。如果 Ling 真係發緊燒嘅話，佢屍體嘅乾溫就會比佢父母屍體乾溫高。咁即係話佢哋3個人嘅死亡時間會係好接近，而唔係我哋之前估計咁相差成2個鐘頭。亦即係話，我哋之前估計阿的同埋阿 Ling 係喺佢爸爸媽媽死咗之後先至發生衝突。佢傷口嘅血亦都喺呢個時候滴咗落地。呢個估計嘅可能性其實好低。但可能性低都唔代表冇㗎。嗱，就算條靚妹真係死遲佢老豆老母5分鐘咧，佢一樣有時間可以同男朋友鬧交啊，再滴埋血落地下都得㗎。更何況阿的到而家都俾唔到不在場證據我哋。但係你亦都唔好忘記，上到法庭疑點利益係歸於被告。阿的佢俾唔到不在場證據你，但係你哋亦都掌握唔到阿的嘅在場證據啊。阿的佢講過喺案發前3日，佢同譚德嘈過，所以我哋喺兇案現場就揾到有阿的指模嘅士巴拿。至於譚德膊頭嘅瘀傷喺佢死嘅時候已經散出嚟，所以同阿的講嘢亦都吻合。Madam， 你哋警察部、我哋法證同埋法醫，其實大家都一樣，好想盡快揾到個真兇，幫受害人申冤。所以我哋嘅意見有唔同都好，其實目的都係一個嘅啫，係咪？其實大家都希望做到無縱無枉嘅啫。咁即係點啊？喂，唔通就咁要放咗阿的啊？我哋點同阿張 Sir 交代啊？咁我哋都唔係淨係話要向張 Sir 交代嘅。既然有新發現，咁梗係要繼續查落去。添 Sir， 我做警察嘅，唔係淨係話要領功，我哋都係想揾出個真相。去邊度揾真相而家？仲有一個未死。唔好意思啊。喂？唔係話？好啊，唔該。咩事啊？仲剩嗰個都差唔多唔掂啊！啱啱醫院啲手足打電話嚟話譚偉星而家好危殆，急救緊。添 Sir， 喂，Madam， 啱啦，我想攞翻面門案呢對鞋。唔好意思，唔俾得翻你住。對鞋我做緊實驗，做咩咁趕住攞翻對鞋？上次咪講過，個兇手應該唔係阿的嘅，因為兇手嘅身高最多低得5尺6左右。但我始終覺得好奇怪，因為現場揾到嘅鞋印同埋喺垃圾桶執到嗰對鞋，都講俾我聽，個兇手對腳有成10個咁大。咁唯一嘅可能就係個兇手人矮腳大，再唔係就係兇手本身好高大。但係仲有一個可能，就係腳細着大鞋，即係話個兇手着咗一對唔啱自己 size 嘅鞋，佢專登着一對大啲嘅 size 嘅鞋嚟到唔到我哋。你嘅睇法同我嘅諗法咁啱一樣。嗱，你睇下呢個鞋底印咧，就喺案發現場度攞翻嚟嘅。你有冇留意到啊？鞋底嘅中間係深色啲，外圍咧就比較淺色嘅。咁即係話呢個鞋底最受力嘅地方咧，就喺中間嘅位置。
如果一個人着啱自己 size 嘅鞋，用力嘅地方應該係分佈喺成個鞋底嘅，但係呢個鞋印着力嘅地方只係喺中間。有樣嘢我諗你未見過嘅，你過嚟。呢度係兇案現場，你見唔見到有個人？呢張相咧就係相入面嘅名模 Kiki 嘅一個瘋狂 fans 影嘅。我諗佢係睇中咗露台呢張 Kiki 嘅 poster 啦。但係又咁啱得咁巧，影呢張相嘅時候就係案發當日。咁呢個人咪有可能係兇手？我zoom近啲俾你睇下。嗱，就攞呢個魚缸嘅高度嚟做比例啊！我推斷呢個人嘅高度最多係得5尺5、6度嘅啫。又係5尺5、6。而家所有嘅線索都話俾我聽，呢個兇徒嘅高度只係得5尺5、6度，但係個鞋印咧就居然有成10號咁大，所以我先決定做呢個實驗。得出嚟嘅結果就係腳細着大鞋，個鞋印先有咁嘅效果。影相嘅成日朝早6點半，但係頭先同譚慧星落口供嘅時候，佢明明話4點幾翻到屋企，一翻到去就俾個兇徒襲擊，跟住就暈咗嘅喎。呢個時間個兇手應該一早走咗㗎啦。如果個兇手走咗嘅，咁相入面嘅人究竟係邊個咧？你而家可以試下。通常一個人年紀大咗，腳板底都會生雞眼或者腳枕，而呢對鞋底凹陷嘅位置就正好同譚德腳板底嘅雞眼同埋腳枕嘅位置吻合。咁呢對鞋就好有可能係譚德嘅。冇錯。咁即係話，兇手故意着咗譚德對鞋嚟到誤導我哋。可以咁講。兇手一路試圖擾亂我哋。首先，佢喺死者身上面用另一把刀，再加幾個傷口，當我哋以為兇手唔止一個。另外再着埋譚德對鞋，多地為身形高大。咁我哋可以由零開始，重新再組織個案情。首先可以肯定嘅，隻間屋入邊有5個人嘅指紋，4個就係譚德一家4口，另外1個就係阿的。但阿的有不在場證據，所以可以不理。而另外屋入邊有4個人嘅血跡，3個死者，1個就係傷者譚慧星。我建議我哋可以試下案情重演。兇徒入咗屋，打開個夾萬，攞走啲鑽石。走嘅時候，俾譚德發現。咁喺呢個時候，譚德就攞住阿的早幾日留低喺度嘅士巴拿嚟追查。但因為我哋喺譚德嘅枕頭底度發現呢個士巴拿嘅火舌，咁照我推斷咧，譚德係曾經收埋呢個士巴拿喺枕頭底嗰度用嚟防賊嘅。嗱，講翻轉頭啊，譚德喺呢個時候就同阿賊喺個廳度糾纏啦。糾纏之間發出聲音，就嘈醒咗佢老婆同埋個女阿玲。阿玲佢哋咧就喺個房度走出廳啦。嗱，根據兇案現場嘅血濺痕跡同埋屍體嘅乾溫，我推斷個兇手第一個係殺死譚德，第二個係佢老婆，最後殺死嘅就係佢個女阿玲。當譚德、佢老婆、佢個女都死晒之後，照計個兇手係可以執起地下啲鑽石離開兇案現場，但係佢冇咁做，佢仲攞住把殺咗人滴緊血嘅刀喺度逗留。跟住佢就喺廳呢度滴咗啲血落地下。啲血就滴咗喺呢一度，跟住個兇手就再攞另外一把兇刀出嚟，喺屍體上面整多幾個傷口，等人以為喺成個過程裏邊其實有2個兇手喺度。佢仲細心到着埋譚德對鞋，當我哋誤會佢，但係唔通啊！點解佢唔即刻走啫？仲有譚慧星，冇扮譚慧星。譚慧星話：當佢一翻到嚟嘅時候，係俾人從後襲擊。係啊，譚慧星話翻到嚟嘅時候，個兇徒仲未走，跟住兇徒就用。咪住，有問題，仲係好大問題添。譚慧星係俾咩襲擊嘅？應該係仲未揾到嗰把 B 刀。咁佢後腦嘅傷口咧？阿的嘅士巴拿。咪住先，我手上面嘅唔係士巴拿嚟嘅喎，係殺咗人嘅 A 刀。但我同譚慧星驗過後腦嘅傷痕，佢的而且確係俾士巴拿所傷。冇錯啊，士巴拿上面的確有譚慧星嘅皮屑同埋血跡嘅噃。譚慧星的確係俾士巴拿所傷嘅。咁點解有刀唔用，要用士巴拿？咁啊，只有2個可能性。第一個可能性就係個兇手放低咗把刀之後，拎起個士巴拿嚟襲擊譚慧星。冇可能，手上面有2把刀都唔用喎，要放低嚟攞把士巴拿。咁啊，第2個可能性就係譚慧星佢講大話。佢點解會講大話？咪住先，譚慧星好似得5尺6度嘅啫。你係想話佢可能係兇手？假設案發當晚，
譚偉星睺佢屋企人瞓晒嘅時候去偷鑽石，之後就俾佢老豆譚德發現咗。於是佢阿爸就攞住個士巴拿追住佢嚟打，仲打傷咗佢後腦，跟住就嘈醒埋佢阿媽同佢阿妹。譚偉星把心一橫，就將佢哋全部人殺晒。而佢情急即係殺晒全家人，佢就諗計幫自己掩飾，令到人哋唔好懷疑佢。而喺諗嘅過程入邊，佢揸住把兇刀，就滴咗啲血落個廳度。跟住佢就攞另外一把刀出嚟，喺屍體上面整多幾個傷口，等人以為成個過程裏邊根本上就唔只得一個兇手。之後佢就着埋佢阿爸對鞋，等人以為呢個兇手嘅身形係高大。成件事完晒之後，佢就將把刀同埋對鞋抌咗。咁啱 Kiki 嘅瘋狂 fans 就想影露台出邊 Kiki 嗰張海報，就連譚偉星就喺呢個位置都影埋入鏡。嗰陣應該係佢抌咗把 A 刀同埋對鞋翻入屋嘅時候，亦都係張相入面顯示嘅朝頭早6點半。咁都周全啦，最後佢仲用埋苦肉計自己插傷自己。譚偉星個傷的確係被 B 刀所傷。如果佢真係用 B 刀插傷自己嘅話，咁佢點處置把 B 刀？如果我冇估錯嘅，嗰把刀一定仲喺屋入面。呢把刀嘅厚度同闊度同譚偉星背部傷口吻合嘅喎，所以呢把有可能係 B 刀都未定。呢把刀都洗到好乾淨。咁會唔會攞唔到血跡啊？咁啊，未必。睇下呢啲血跡，原無意外應該係譚偉星。但我一點唔明，當阿譚偉星插到自己咁傷，照道理應該流好多血㗎，但係廚房度一啲血跡都冇。我嗰日發現佢傷重瞓喺露台，條腰係綁住件棉質恤衫，而且仲掃滿晒血添。咁我明晒啦。但係仲有一樣嘢解釋唔到喎，我睇個背脊傷口係成90度直角咁插到背脊度。正常嚟講，一個人攞住把刀，點可能成90度咁插自己背脊咧？又真係唔得喎，咁即係唔係佢做？真係冇可能嘅喎。有可能，絕對有可能。有時人越想掩飾一個罪行，反而就會越容易留低證據。嗰日我哋法證喺度採證嘅時候，曾經發現一條染咗血嘅棉質毛巾。如果我冇估錯嘅，呢條纖維應該係來自嗰條毛巾嘅。佢之所以留喺度，係因為譚偉星就用條毛巾包住把刀柄，然後就將把刀固定喺兩個櫃中間，跟住就想借力咁樣插傷自己。照你咁樣講，就有可能係成90度咁插落自己背脊度。就算真係故意插傷自己，都冇理由將自己插到咁傷㗎。你嗰日見到嘅咧，差唔多死咁滯喎。我睇個背脊傷口有成5寸咁深，仲差啲傷及肺葉。如果搶救唔及時嘅話，可能佢已經冇命。但如果真係咁樣插自己嘅話，就等同自殺嘅啫。冇錯啊！正常嚟講，一個人係冇理由咁蠢嘅，除非當時發生咗啲咩意外啦。嗱，譚偉星喺案發當日係着住一對皮底鞋嘅，而呢啲咧就係防火嘅地磚。如果呢啲磚面上邊有血跡，又或者踩到啲乜嘢咧，就會好跣腳嘅。你哋過嚟睇下。鑽石？冇錯，喺案發當日，我哋法證喺現場揾到2粒鑽石，我相信呢粒就係第3粒，亦即係譚偉星踩到跣腳嗰粒。再加上地面上面有血，所以更加容易令到佢跣親，所以個傷口先會咁深。其實成件事都係譚偉星一手策劃，自編自導自演。佢真係喪心病狂，嗰啲係自親嚟嘅，點解？但係仲有嗰47粒鑽石，佢殺人動機係咩咧？喂，阿嬸啊，幫我 check 一 check 譚偉星而家嘅經濟狀況。唔該晒，Sir。阿咩特啊，我做好辛苦，好頭暈，點解仲要翻嚟呢度啊？我差啲俾人殺死，我真係唔想再翻嚟。唔使擔心，你唔會死喎。
有德姑睇住你，我帶翻嚟想重組案情。你都唔會有好死㗎啦。點解咁講嘅啫？你早排同我講，奶啲公司好忙，我哋 check 過。我諗我明你點解咁忙，因為忙住還債啊嘛。你公司根本就有問題，錢你根本周轉唔嚟。做生意借錢好正常啫，更何況我已經傾緊單生意，爭未簽約啫嘛。一簽約啲錢就翻嚟，到成人因就鬆㗎啦。咩客？俾個名單我睇好嘛？我諗將嘅債客就大把。你公司根本已經差到連租都交唔到，你走投無路，所以翻屋企偷鑽石，仲殺晒你屋企人。你講咩？你冇冤枉我。你講萬一心翻嚟偷鑽石，點知俾老豆就發現咗，然之後用士巴打你，打傷佢喉嚨，你嬲得滯就殺咗佢。然之後佢阿媽你妹行出嚟，你見到佢哋連佢哋都殺埋，係咪咁？你亂講！呢班差人冇用，揾唔到兇手屈我。你嗰個二個有眼睇㗎，我傷到咁重，爭啲冇命，我點殺人啊？因為有意外咯。你好聰明，你識得毛巾包住把刀，使乜兩個櫃中間扮到俾人插傷嘅假象，但係細估唔到你會跣腳，所以傷口插得好深，爭啲冇埋條命。但係都因為咁誤導咗我哋，當我哋以為你都係受害者。你為批鑽石殺晒自己全家，你係咪人嚟㗎？你咁冷血嘅？我哋有足夠證據證明你係兇手㗎。如果仲有少少良知嘅話，你早為你自己罪行負責。黐線！我會咁冇人性殺咗我自己屋企人？講啊係啊，查案講證據嘅，證據啊！好啊，你話我偷鑽石，鑽石喺邊啊？